埋啲㗎。喂，繼續繼續。你影啲照片先啦。做乜嘢？喂，唔好影到我樣。得，影唔到頭，影唔到頭，我避晒，成個鏡頭避晒。女喂，唔好影到我樣啊都話。要貼。高官咩？行飛林。咁咪行埋個鏡頭度啊！拍菲林先得㗎，快啲啦！你有冇本㗎？我有潛質。好高。